人到中年咧，人人都為退休而煩惱。未退休嘅朋友就最想知道究竟需要準備幾多嘅資金先至足夠咧？而退咗休嘅朋友最擔心咧就係使晒啲錢唔夠過世嘅，最後總係咧避唔開咧需要嗰啲死慳死抵嘅退休模式。試想想喺加拿大生活咧，通脹咁高，稅又咁重咧，對在職又或者退咗休嘅朋友都會形成好大嘅經濟壓力。我哋活咗幾十年人，辛苦咗大半世，好多嘢都想做嘅。等到退休嗰陣時，又驚啲資金唔夠生活，到最後咧夢想就變成幻想。你話幾 sad 咧？但我就唔係太過認同呢一種傳統而固有嘅思維。我希望大家好好地去了解你對退休嘅需要，去作出一個正確嘅規劃，令到自己咧有尊嚴咁樣活落去。所以我將會喺2026年嘅8月15日星期六，多倫多晏晝4點鐘，溫哥華晏晝1點鐘進行一個免費嘅線上退休理財講座，內容會涵蓋點樣去分析退休需要嘅資金，點樣去釐定手上嘅資金究竟會唔會夠用，甚至簡化嘅遺產安排。講座嘅內容係會以最正路嘅退休策劃方式，深入淺出去分析各種嘅狀況，以至解決方案嘅。有興趣嘅朋友請嗱嗱聲 email 同我登記啦。各位朋友好，又係我 Gary， 風流才子嘅 Gary 啊，係啦，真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嗱，你睇下我附近咧，我而家呢一度咧就喺我多倫多咧屋企附近嘅一個比較富庶嘅屋嘅叫地區啦嚇，幾靚嘅，一間大家可以睇到嗰啲屋咧，真係好宏偉。係啦，冇見咁耐啦，其實咧都即係可以 update 下大家啦。我過去呢段時間咧，其實冇間斷過嘅工作，好繁忙嘅。喺加拿大其實忙咧係好難得嘅，所以冇人夠膽呻。因為加拿大呢個地方咧係雖然嗰個環境係優美啊，但係咧生活唔容易嘅。好似我早嗰排咧4月尾咧啱啱報完稅啦，真係個戶口咧掏空晒啦。所以好勤力咁去做，應忙咗一段時間，而家叫做輕鬆少少咁即係嗱嗱聲拍翻啲片 update 下大家，等大家唔好忘記我啦，係咪？係啦，嗱當然啦，未睇過啲片嘅朋友咧，可以好簡略俾你知道我個背景啦。我哋咧就係即係我同我老婆啦，都係啲70後嚟嘅。我哋以前咧90年代嗰陣時去咗 Edmonton 生活啊，跟住讀完書，跟住又翻咗香港。喺香港咧就獅子銀行工作，做咗10年啦，跟住因為一啲特別原因啦調職調咗過嚟加拿大，跟住就喺即係再重回翻加拿大咁工作，後來就我哋喺溫哥華嗰度住啦，我覺得比較厭倦啊喺溫哥華啲生活，我買咗間屋喺 Edmonton， 就喺溫哥華 Edmonton 兩邊走。啲細路就搬咗上 Edmonton， 後來因為 Covid 嘅緣故啦，我哋開始接觸唔同省份啲觀眾啊，或者啲客人啦，我就近幾年前咧就喺即係呢一度多倫多啦，買咗間屋用嚟做 office 嘅，跟住就係3度走啦，所以東岸、西岸同埋中間咧我都會行到嘅。我係做咩咧？我係一個 financial planner 嚟嘅，做咗呢個行業做咗20幾年啦，1999年入行，做到今天，你可以話即係都基本上摸透晒噶啦。尤其加拿大啦，加拿大同香港好唔同。加拿大係的而且確好多人好努力咧，都未必能夠成功嘅。所以大家企得穩腳喺加拿大生活得到嘅人，都係唔容易嘅。我哋呢個台就係分享即係我哋呢啲生活點滴啊。我係中意做下家居維修嘅，所以咩我都會講到嘅。未 subscribe 嘅朋友麻煩 subscribe 咗去 click 埋個 long long， 或者分享出去，俾啲 comment 我添啦。係啦，我哋而家就開始今日嘅話題啦。
呢度嘅環境你幾靚咧，係咪？呢一度就係Stouffville 裏面嘅其中一個管轄嘅範圍啦，叫做 Ballantrae。嗱，我屋企就喺 Ballantrae 嗰度嘅。呢一度咧就係一啲好 ideal 啦、好理想嘅加拿大嘅生活環境，係咪啊？嗱，呢間屋喺呢度叫村口位置，普普通通啦，係咪？嗱，裡面嗰啲好靚。係啦，今日咧有啲咩同大家分享咧？嗱，我其實咧就有好多生活嗰啲片段之前拍落嘅，但係真係忙得滯，所以咧連叫做初步剪接都未得閒，因為我其實都要揾啲朋友幫我做剪接嘅，但係你都要初步剪接做好咗先至俾得人噶嘛，都未得閒搞，咁啊所以咧就拍咗好多片都未得閒 share， 但係今日我估直接拍一條短片咧，同大家傾下啦，因為嗱我做呢個行業咧，我係做理財啦嚇，即係其實主要嚟講係一個 financial planner， 一個 financial consultant 啦，我哋喺呢一度叫，咁啊。我主要幫啲客人咧做投資啊咁樣，嗱做呢啲行業咧喺加拿大咧好重要，點解啊？因為喺加拿大呢個出名就係叫做萬稅之國啊！唔好講笑啊，交稅真係可以交到你個戶口空晒為止嘅。你見唔見好似有啲動物啊？見唔見啊？松鼠啊，係啦。咁今日咧我想講嘅係 retirement planning。點解值得講咧？嗱，喺香港容許我咁講啦，可能但未必人人 agree。香港揾錢咧係容易過加拿大嘅，係真嘅喎。加拿大稅又重，通脹又緊要。你而家聽到好多朋友都投訴啦，話發覺加拿大啲嘢好揦脷，稅又重，係咪？嗱，我哋喺加拿大生活咗咁多年，我哋好明嘅。雖然我哋已經習慣，但係我哋都仍然咧都係嘗試去克服緊嘅每一天。嗱，喺加拿大我哋即係人人生活啦，咁啊亦都係我喺呢一度做呢個理財呢一個工作啦，我發覺係人人最唔夠都係唔夠錢用。可能你話咁香港都係嘅啫，但係唔同嘅。喺香港就算人工低極嘅，都可以出下街食嘢啊，都會夠使。但喺加拿大咧，加拿大如果講窮嘅，真係可以窮得好緊要嘅。嗱，咁我就發覺好多人咧，因為喺我工作裏面咧，通常都係接觸一啲咧比較年紀比較大嘅，係啦，接觸啲年紀比較大嘅朋友。咁 eventually 大家嘅 topic 咧，到最終咧都會傾到去啲咩咧？傾到去一啲退休啦，咁即係因為點解咧？大家始終即係返工嗰陣時咧，就勤力工作，咁到你退休嗰陣時夠唔夠使啦？係咪？嗱，喺呢一度加拿大特別係嚴重嘅呢個問題。嗱，雖然好多人都話覺得香港啲人都唔係話唔見有啲咩福利。嗱，首先嚟講，你不妨去理解下。嗱，喺加拿大係咪真係好好福利咧？嗱，加拿大咧，你嚟咗加拿大，如果嚟咗夠40年咧，你有一個叫老人金，即係類似香港嘅生果金咁樣，大概每人每月咧最多咧就可以攞到大概740、750蚊咁上下。但係你唔好唔開心喎，呢個有個條件嘅，個條件就係你嚟咗加拿大要夠40年。咁好多人好似我哋咁樣，都係一啲移民嚟，甚至有好多係新移民。咁到你65歲可以去攞呢個退休金嗰陣時咧，可能只不過都係嚟咗加拿大幾耐，10零20年。嗱，咁啊按比例計咯，40就係 maximum 嚇。咁如果你嚟咗10零年嘅，咁啊用10零年去用15年咁樣，15除翻40，按比例。另外一啲咧叫 CPP 退休計劃，加拿大退休保障計劃。咁啊，亦都係要睇下你個供款，即係工作嗰陣時候供款嘅長短啦，同埋銀碼而定嘅。最多嗰都係有1500蚊啫。但係話俾你聽，我嚟咗加拿大咁多年，我嗰個供款都算供得好盡啦，都冇1500蚊嘅嚇。咁另外啦，最尾啦，仲有啲咩咧？最尾咧就係有一個叫做係guarantee income supplement 啦，即係嗱我講把口衰啲啦。好似香港嘅綜援咁樣，600零蚊，但係你要真係冇乜 income 先至攞到，
所以如果你話喺加拿大退休，一般人大概呢啲加埋有幾多度啦？1000零蚊到啦一個人，夠唔夠退休？唔夠啊！所以成日都會同啲客人去傾到好多關於啲退休嘅問題。嗱，如果有睇翻我最近嗰幾條片咧，雖然即係過去嘅一年出得好少片，你不妨去睇下最近嗰幾條片。其實咧，我咧就即係有講過咧，喺最近喺中山咧買咗個物業嘅。中山嗰度咧，我同老婆喺嗰度買一間樓啦。呢個咧就係我第時退休嘅方向嚟㗎。即係我唔一定喺中山住，但係我覺得喺嗰度咧作為一個起點。嗱，我不妨同大家分享下我嗰個叫退休嘅計劃啦，嘅諗即係有啲咩諗法咧。我咧就其實咧就想買咗中山呢間屋呢間樓之後咧，我將佢嗰度作為一個起點嘅啫，唔係終點啊，一個起點。咁之後啦，第時咧我可能喺一啲4線城市一啲鄉間嘅地方買間屋，最好咧就附近有個魚塘俾我養魚，後面有幅田，屋企前面有好大塊地咧，就俾我養下貓狗狗跑嚟跑去。嗱，呢個就係我嘅計劃，我相信都唔係太過難去達至嘅，係咪？嗱，所有呢啲安排都真係要一步一步咁去達成，即係唔係話我想做就去做得到嘅。即係所以好似我哋咁啦，我都有介紹我自己，我同我老婆都係70後嚟嘅。咁我哋呢啲70後，其實喺嚟緊嘅可能未來10年啊、15年啊，都會慢慢步入退休階段。咁到我哋退休嗰陣時，我哋想做啲乜嘢，其實要開始 plan 嘅。點解啊？我做呢個行業咁耐，其實呢啲人之常情嚟嘅。即係當你冇諗過啊？當你後生嗰陣時咧，你有好多嘢想去做，但係你冇嗰個條件去做。可能係冇錢啦嚇，最主要係錢啦嚇。時間你有啊，你後生嗰陣時，但係好啦，當你有錢嗰陣時，又或者你有嗰個叫做經濟能力啦，唔好講話真係好有錢啊，你又開始發覺冇乜時間，或者可能體力咧就開始不繼啦。原來人係咁矛盾噶啦，咁所以我 realize 一樣嘢就係咧，有啲嘢我哋想去做。我哋開始要去 plan， 又或者可能要大膽去做噶啦，去 implement 一啲 plan。OK， 好似我咁樣做多10零年到退休啦嚇，我估計到時我個女會話 take over 我嘅工作喎，咁都應該幾好嘅嚇。咁但係我 before 我 take 即係俾佢去 take over之前，咁我要做啲乜咧？我要勤力啲做嘢啦。咁令到自己嗰個財政健全，咁跟住咧就會等到我退休嗰一日咧，我啲資金就係根據我嘅計劃之中咁樣去發展，咁到我退休嗰陣時就可以做到我想做嘅生活，甚至我未必一定要等到退咗休嗰陣時先至去實行喎。好似我咁樣，中山好多人都去中山買樓啊，最近我都買咗，咁即係嗰度我覺得中山作為一個hub。跟住我就可以俾我咧慢慢咧隻腳再踩遠少少啊，咁樣他朝有一日咧就可能可以過下唔同嘅生活。咁當然咧，即係我唔係話去 persuade 大家去咩中國退休，我唔係講呢樣嘢嘅。即係我想講嘅就係大家有好多嘅願望想達成，要自己慢慢去開始計劃嘅。即係唔係好多人就有個錯覺咧，就係 retirement planning 咧，就係退咗休嗰陣時去 plan。好靚嘅間屋係咪？大家見唔見啊？好靚啊！呢啲屋好靚，呢啲好似大概300萬到一間啊，加紙300鬆啲，300萬左右嚇。有一啲貴啲，嗰啲350萬到都唔算太貴嘅，即係當然唔係平嘅。Anyway 係啦，即係講翻轉頭，我都講到咩話係啦，即係你好多嘢要慢慢去 plan 去達成，即係好似我咁樣，我自己就而家開始去 plan， 即係但係我發覺咧就做呢個行業有好多時咧
啲朋友咧，佢一講到開始諗呢啲 plan 嗰陣時咧，好多時就佢哋唔知點解喎，佢哋會好快會諗到點樣將啲身上嘅資金去分咗俾啲仔女。我明㗎，我做咗行業咁耐，接觸好多客人咧，佢哋都即係想即係因為以前自己捱過，佢唔想啲仔女咧好似佢咁捱咁多苦。咁但係就有個問題就係，當啲仔女佢未係真正去遇到個問題之前咧，如果你將啲資金交咗俾佢，佢未必係好識去 appreciate。最慘咧就係有好多朋友佢哋以為自己會夠使嘅，咁將啲錢分咗俾啲仔女，其實啲仔女可能咧都大咗啦，自己有自己嘅物業。咁即係可能有個 mortgage， 咁老豆阿媽都俾夠錢我嘅，咁都 OK 嘅，係咪？冇話唔收噶嘛，係咪？咁可能佢清咗個 mortgage， 但係之後係咪真係有好好地利用嗰個資源咧？可能咧你幫佢清咗個 mortgage 之後咧，佢又去多啲日本玩，或者老婆唔做嘢喺度嘆下世界，未必係做到你想佢做嗰樣嘢。好多時，尤其年青人咧，佢更加應該即係經歷過一個叫做遇到問題又先至再去發奮嗰個階段。嗱，中國人好多時就係走咗一個 extreme。嗱，西人咧就唔幫嘅，一定唔幫噶啦。咁可能就激發到啲佢哋個鬥心啦嚇。咁中國人我哋以家庭為重，好多時就家庭行先。到自己退休嗰陣時，嗱聲將手上啲錢俾晒啲仔女，唔係唔好，不過未必人人識 appreciate。最慘嘅就係當你唔夠錢嗰陣時咧，你想問翻啲仔女攞啦，你又唔好意思，但係個仔女又唔會主動去問阿媽老豆攞。嗱，如果你有睇過我大概我之前有條片啊嚇，我或者我放翻出嚟俾大家睇睇，佢都有講一啲我以前喺呢個行業工作裏面咧見過嘅一啲唔開心嘅經歷，唔係我唔開心，而係我見到人哋嘅遭遇唔好，亦都覺得唔開心，就係咁樣。咁好多人咧就諗住將啲錢嗱聲俾晒啲仔女，但係可以好肯定咁講咧，呢一樣嘢未必係好事嚟嘅。個原因就係佢亦都錯誤判斷咗，唔知道自己原來退休唔夠用。嗱，點解咧？嗱，你自己想一想。一般人我當60歲退休，香港好多時59、50零歲退休。嗱，加拿大真係做到65嘅，但係我當60歲退休咁講，你有25年，我當一般人有85歲命，你有25年嘅叫做退休生活，你手上嗰啲錢要夠使25年，唔少噶。同埋最重要嘅就係嗰個通脹，好多人都忽略咗通脹嘅嚴重性。通脹好多時咧係嚟得即係比你想象中高好多嘅。好似我成日都翻溫哥華去百家店嗰度食碟燒臘飯，17蚊。嗱，你諗下即係講緊大概可能6、7年前到嗰陣時咧，都係9蚊左右喎，加幅幾多？幾十個%。即係好多人就誤判咗呢一樣嘢。咁所以我想講嘅個 focus 就係咧。Retirement planning 咧就應該自己行先 ，make sure 咧即係自己係夠錢使係最重要嘅。即係你唔好話下下都去諗下啲仔女點啊咁樣嗱，即係兒孫自有兒孫福啦，係咪？即係我都成日都同啲仔女講嗱，我瓜老襯嗰陣時，剩低啲錢實係俾你嘅，我唔會闊佬到仔去捐咗去。但係咧，你又唔好諗住話喂，爹哋死咗有錢俾我啦！我話到我死嗰陣時，可能你都50幾歲啦，係咪啊？咁所以咁即係你要俾佢哋一種咁嘅概念，同埋自己真係應該行先嘅。咁當自己理好咗自己嘅財務，自己夠用，到佢真係出到身叫你幫手，你咪先到時幫下手咯。即係中國人嗰個文化，我哋即係以家庭作為重心，唔係錯嘅喎。你睇呢間屋都好靚，他日我都要買間呢啲屋。
即係中國人咧，作為家庭重心就係我哋個 value 嚟嘅，呢樣嘢係真嘅。但係有陣時咧就偏重咗咯，去就淨係為子女嗰方面，咁令到自己即係有好多嘢自己做唔到嗱。因為你要知道即係好多時我哋後生嗰陣時掛住賺錢，即係放棄咗好多願望，可能旅行啊，可能買某啲嘢啊，可能一啲喜好啊嚇，你放棄咗咁，但係到你可以做嗰陣時咧，你已經冇嗰個體魄去做嚇，或者冇嗰個時間去做，即係嗱，你諗下，即係人咧一天一天咁樣去老咗，有啲嘢我以前想去做，譬如當去旅行咁樣，雖然我旅行嘅興趣咧唔係話最大嘅，咁到你而家唔去做，你諗下，有啲嘢你唔去做嘅話，你想去做但係唔去做，你冇得諗啊，唔緊要啦，下一世啦咁。嗱，尤其係返教會嘅 Christian 嚟嘅，更加唔會覺得有下一世呢樣嘢，係咪？咁所以好似我今天咁，我哋呢70後，即係我有好多嘢想去做啦。我而家go ahead嘅話俾你聽，我個人越老啦，個膽越大嘅，真嘅。即係可能一方面自己睇透咗好多嘢，同埋另外一方面，你發覺一個人係你越大之後咧，你好多嘢你唔係好怕失敗啦。你發覺即係 no harm 嘅，係咪？好過冇做過啊，係嘛？所以我突然間諗下，我成日睇 Facebook 見到人哋喺中國大陸呢度踩住架單車呢度去嗰度去，又或者係住喺啲鄉間嗰度養下狗啊，跟住養下魚啊，呢啲我想做喎嚇。咁當然我唔會放棄晒加拿大嘅嘢，我諗住每邊咁走嚟走去，有個自由，有自由就要有財務自由，係咪？亦都引申到我嘅工作。嗱，當然我唔係講呢啲嘢，唔係賣廣告嚇。咁anyway，咁即係嗱，講中國人咧嗰個 culture，即係同西人好唔同。我哋一講到咧，即係呢啲叫 retirement planning 咧，好多時都會諗到咩？諗到買保險啊，啱唔啱啊？通常咧，即係你去到接觸好多一啲 advisor、financial advisor 啦，好似我哋呢啲工作，好多時啲人一講到 retirement planning 咧，都同買保險有關。即係叫你買保險也好啊，咁嗱唔係話錯啊？點解咧？嗱，我唔係話 suggest， 不過又唔可以話佢哋錯，因為嗱，你住喺加拿大，你知道啦，加拿大呢個地方咧就係叫萬稅之國。我哋在生要交稅，原來一個人死咗嗰陣時咧，都會當你咧係將所有嘅資產賣咗，投資嘅物業啦，投資嘅股票啊、基金啊咁樣。雖然自住嘅屋係唔需要交稅嘅嚇，聽得清楚啦。咁但係原來我有做嘅所有投資喺我離世嗰陣時都要清咗啲稅。咁所以好自然地咧，好多嘅 advisor 啦，都會 focus 喺呢一 part。嗱，譬如例如假設有啲朋友買咗一間啊或者兩間嘅投資物業，咁以前可能好平買落嘅50萬一間，哇！今天好值錢喎，都200幾萬咯咁樣嚇。咁如果突然間一天離開呢個世上咧，嗰個物業增值咗200萬嘅話咧，就會當係死嗰陣時賺咗200萬。咁啊，聽過講座嘅朋友都知道咧，有一樣嘢叫 inclusion rate。嗱，喺資產增值裏面咧，有50% 可以納入去 income 嘅稅務收入 taxable capital gain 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喂，假設我以前50萬買入個物業，而家值250萬嘅話咧，咁喺我死嗰剎那咧，就會當我有賺咗200萬，即係有100萬嘅 taxable capital gain。咁所以咁100萬嘅 taxable capital gain 即係 income，要交幾錢稅啊？你當佢48萬左右啊，當佢50萬啦嚇。哇！交咁多稅咁所以亦都引申到咧，好多 advisor 都會話係啊，所以咧就要買份保險啦。如果唔係咧，就你離世嗰陣時，屋企人就好理氣啦咁。嗱，我又唔係話佢哋錯嘅 ，nothing wrong 喎，買份保險。嗱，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哋講退休啦，你有冇發覺咧？講退休好多時 retirement planning 好多時咧會轉咗個彎，講咗一啲叫做 estate planning 遺產嘅安排，咁反而係忽略咗乜嘢咧？忽略咗自身嘅安排，即係到你退休嗰陣時，究竟夠唔夠使啦？
係咪啊？即係反而呢度忽略咗。咁但係啦，保險係可唔可以用嚟做退休嘅安排咧？喺保險嚟講咧，其實比較難啲。嗱，保險呢樣嘢咧，就大家買個保險都知啦。通常咧，起碼13-14年咧，先至僅 break even。咁你諗下，如果我係退休嘅人士，嗰嚿錢我放咗落去，雖然係分段擺落去，10幾年先至可以喺裏面再借翻出嚟。咁你覺得有冇可能安排到退休咧？咁當然我知有啲朋友可能話：喂，唔係啊，香港有啲比較短期嗰啲保險嘅，嗰啲叫短期儲蓄壽險 （endowment plan）。endowment life insurance 啦正確啲嗰個名，因為我以前喺香港做嘅。咁呢類型咁嘅 plan 可唔可以咧？因為好少少，但係始終買保險呢個 nature 咧都有一個問題嘅，就係咧嗰個叫現金價值，你總係連通脹都追唔到嘅。OK， 即係所以如果你話依賴一份保險嚟做一個退休嘅基金，冇乜可能。當然即係可能會有啲朋友會有啲 argument 嘅，有啲同業。不過 anyway， 即係我唔係去嘗試去貶低嘅保險嗰個存在價值。不過保險最好買一份保險咧，就真係將佢變成一份保險嘅用意咯。即係話我離世嗰陣時，嗰筆錢係俾屋企人嘅。咁即係但係保險唔能夠逼到通脹，呢樣嘢係個 nature 嚟㗎啦。呢樣嘢其實一定嘅，即係好似你接觸好多朋友，80年代嗰陣時買咗10萬蚊美金，哇！即係等於70幾萬港紙，覺得好多。今天回望10萬蚊美金係啲乜嘢咧？用嚟做保險嘅角度係咪啊？即係有啲人啊，一個月嘅收入都可以有10萬蚊美元啊！即係當然唔係咁多，但係喺香港金融業好多人都會有啲咁嘅機會。即係變咗係你要知道咧，你要考慮埋咧就係嗰個通脹嗰個作用喺邊度。即係保險好多時就唔能夠逼到通脹，就係呢個問題。咁係咯，即係所以反而真正要考慮嘅就係手上嘅一啲資金。嗱，講翻轉頭啦，其實 retirement planning 咧，退休嘅策劃咧，就其實係唔係淨係一啲退休嘅人士，退咗休嘅人，你唔策劃係唔得嘅。因為你試諗下，你手上嘅錢夠唔夠你用20幾年咧？係咪？咁未退休嘅人更加要諗，因為未退休嘅朋友，你有5年、有10年、有15年。呢啲時間咧係好能夠改變到嗰個狀況嘅。有一啲比較強嘅投資，4-5年、5-6年都 double 到啊！所以如果你有時間去給予自己去做呢個 retirement planning， 你應該及早去做，係啦。咁同埋就係即係當中其實有好多嘢嘅，有好多即係可能。好多時都會講到好似嗰啲遺產問題啊咁樣，即係所以我特別安排個理財講座咧，都去講呢啲嘅。咁有興趣嘅可以即係同我報名參與嘅。咁你會 explain 晒好多呢啲嘢。講開就咁講啦，就係8月15號，就係2026年嘅8月15號星期六啦嚇，大家有紙抄低佢。2025年嘅8月15號星期六咧，多倫多晏晝4點鐘，又或者溫哥華1點鐘咧，就做呢個理財講座，專係講解呢啲退休嘅安排啊，包括埋有一啲叫做遺產處理啊咁，好多嘢你可能你聽都未聽過。正如好似頭先所講，嗰啲叫做即係遺產安排，即係好似一個人講翻轉頭就好似一個人，如果佢離世。會突然間政府會當我哋買晒所有嘅資產咁樣去打稅。嗱，呢啲叫 deemed disposition。其實有好多情況咧，未必需要到一定係買保險嘅。嗱，講真啦，好多人去到比較年長嗰陣時，你要買保險都未必容易批。就算批個保費可能好貴，甚至要加 loading。loading 咩意思啊？即係 additional premium 咁解咯，即係再加重嗰個保費。即係咪好可行咧？未必嘅喎。嗱。咁有啲咩辦法解決咧？咁其實喺好多時啲人嗰個資產上面咧，我哋成日都講話資產配置啦嚇。你點樣去運用你啲資金，運用即係去喐動啲資產，亦都可以解決咗好多嗰啲稅務問題。例如好似頭先所講啦，
即係如果一個人離世，佢有啲物業，譬如有幾間物業啊，咁點算咧？嗱，如果你同老婆一齊持有嘅，當自己走咗先，就會計咗落去，咁就唔需要俾稅住嘅，因為 pass on 去俾老婆，但係到老婆一個人走咗嗰陣時，就要交好重稅啦。所以點解話喺加拿大一個人死咗好多時都要計稅，即係要交好多稅啦？呢個係一個問題，但係冇諗過，原來有好多呢啲咁嘅投資產品咧，喺你嘅人生裏面咧，如果你喺你嘅人生即係完結之前，你將佢分批賣咗去嚇，例如可能今年賣一間，第年賣一間，後年賣咗去，咁你咪唔需要將所有嘅 capital gain 累積喺一年去計算咯。咁其實有冇必要一定要買保險咧？未必嘅。好多朋友啦，即係嗱，我喺呢一度都接觸真係好多人，亦都好多西人。佢哋離世嗰陣時，嗱，佢生前咧，佢哋間屋裏面咧有好多嘢，都係佢哋啲心愛嘅物品嚟嘅。可能有啲女士啊，中意儲下一啲茶壺啦，嚇嗰啲叫 China 啦，一啲瓷器啊，有啲男人啊，中意keep 架古董車嚇，又或者係一啲 records 啦嚇，即係一啲叫做唱片啊，一啲音響系統啊咁。即係我想講嘅好多嘢係你好 care 嘅，可能嗰間屋係好仔細啊，每件家私啦，都同老公一齊去揀，好靚嘅。嗱，好似呢啲屋咁樣，裏面可能咧裝咗好多好靚嘅家私，個屋主好仔細咁去 decorate 佢。點知到有一日，一個走咗之後，到第二個都走埋啦。你知唔知會發生咩事啊？嗱，好似啲西人咧，好多時就會動個牌出嚟，寫住叫 estate sale。啊，咁你即係喺 Facebook 咧，喺 Facebook 嗰度，佢話 estate sale 咧，咁你即係去到泊低架車，一行入屋咧，佢每樣嘢都話咧，你每樣嘢都係 price to go，嗱咩意思咧？你出價我就買噶啦，所以你喺生前幾愛惜嘅嗰啲嘢啦，到你離世之後，可能都係俾啲仔女啦當垃圾咁賣咗嘅，佢又唔識噶嘛啲嘢嚇，佢唔 care 嘅。如果喺呢一度啲西人，我話俾你聽，咁。關物業咩事啊？可能講遠咗少少，但係即係我想講係好 sad 嘅，好似啲物業為例。嗱，講真咧，你剩啲物業俾仔女，你自己住嗰間屋嚇，好多回憶嘅，當然嚇，有可能有一間、兩間甚至3間嘅投資物業。嗱，你估你剩俾佢？你諗下，當然如果你得一個仔或者一個女嘅，咁簡單啲。咁啊，但係如果你有仔女1個、2個或者3個。你估下，你死咗之後，佢哋會唔會再搬翻嚟一齊住咧？一定唔會啦，係咪啊？到最後都係賣咗去嘅啫，只不過未必喺你嘅手上買。咁你離世嗰陣時要交一個重稅啦嚇，因為你處理得唔好啲資產，當死嗰一年賣咗，交咗重稅之後，嗰啲物業就轉咗去佢哋嘅名，到最後佢都係攞出嚟賣嘅啫。所以你寧願咧，剩錢俾佢哋好過嚇，剩錢係真嘅，唔係講笑。你剩錢俾佢好過剩個物業，因為你生前好 care 嘅嘢，喺你離世之後啦，都係賤平賤賤賣咗佢。物業可能個價錢啊穩定啲嚇，即係所以其實係好多嘢，我哋喺我哋個文化裏面咧，即係以家庭為重，但係有好多嘢未必係我哋心目中去諗得咁 smooth 嘅，即係尤其係呢啲咁嘅所謂遺產嘅處理，係啦，咁啊，但係我都係強調嗰句啦，唔好成日係將 retirement planning 變成 estate planning， 自己行先，自己開開心心去計劃下自己嘅將來，係啦，嗱咁好啦，咁啊今日我估要講嘅就係講咁多，希望咧你哋大家都有留意下附近呢啲區域啦，好靚啊！呢啲屋。我都好想買呢啲屋住嘅，不過，我而家咧都仲係奮鬥嘅階段，手上嘅資金我都仲係用嚟投資嘅，放喺物業嗰度咧，物業嘅增長係比較弱啲，所以咧，我有間叫做企企理理嘅屋住我就算啦，但係呢啲咧都係我長遠嘅 dream 嚟嘅，係啦，咁好啦，咁啊喺今日完之前咧都提一提大家啦，記住咧就係我哋喺8月15日嚇。
加多倫多時間嘅4點鐘，2026年8月15日星期六嚟㗎嚇。多倫多晏晝嘅4點鐘，或者溫哥華晏晝1點鐘就會進行呢一個退休嘅理財講座。嗱，頭先我講嘅所有呢一啲 points 呢啲 idea 都會喺個講座裡面會帶出嚟。咁我甚至會俾你理解到究竟一個人需要用幾多錢去退休。好多朋友冇諗過㗎，以為船到橋頭自然直。咁當然啦，到人識睇餸食飯嘅，但係我哋想唔想過嗰啲生活咧？嗱，不妨過嚟聽一聽我呢個講座 ，Trust me 唔會令你失望嘅。咁好啦，今日傾住咁多先，希望今集冇悶到大家啦，遲啲再傾，拜拜。